歡迎大家嚟到幸福人教會 Oh My God Music Channel 嘅 Oh My Show。今日咧好開心啦！我哋再次一齊去敬拜上帝啦。咁咧，我哋今次同以前啲集數嘅歌路有少少唔一樣喎。不如阿謙你介紹一下啊。我哋第一首歌咧就係講呢個讚美，不過講話時話咧，其實我哋唔係今晚咁開心，其實我哋見到大家日日都好開心。係啊，我哋咧其實咧平時都係好忙碌嘅生活啦，所以我哋咧好多時咧一有 gathering 嘅時候，我哋就會好興奮、好開心。同埋咧，我哋喺生活上面咧，我哋都有好多嘅事情會發生啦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會希望能夠每日都有一啲嘅事情，希望能夠值得去讚美我哋嘅上帝嘅。啊，大家可唔可以分享下，其實有冇啲咩事情你哋會諗起我要讚美上帝啊咁樣？我覺得呢，就係其實我哋日常好多嘢都應該去多啲留意，值得去讚美嘅。即係可能我哋日常我哋搭車啊，我哋通勤啊，或者可能我哋食飯啊咁樣。其實原來我哋嘅平安啦，原來我哋嘅可能安穩咧係得來不易喎。即係可能看似我哋好日常好簡單啦，但係原來呢樣嘢係值得讚美嘅。即係可能我哋搭車其實。即係我有一次喺度諗，我搭車瞓得咁開心呢，跟住我又諗起啊，如果有車禍嘅時候，其實我知唔知嘅呢？咁樣啊？點解我每次上車都可以瞓得咁安心呢？其實我哋每日嘅平安，一啲看似好平常嘅，都應該要讚美嘅。所以我覺得呢首歌講得好啱，1000次仲讚，即係好似好誇張喎，1000次咁，但係原來我哋生活咗咁耐啦，你。人生過咗幾年，可能你讚美的確可能又真係有咁多次喎。喂，但係我又想問下啦，咁其實一啲美好嘅事，我哋會諗起讚美上帝。咁但係其實當真係有啲不幸事發生，我哋會唔會讚美上帝嘅？其實，大家會唔會去諗過呢樣嘢？好掂啊！你問得係喎，不幸嘅嘢啊，係啊，即係可能唔如意嘅事啊，或者 unexpected things 啊，會唔會我哋都會諗起讚美上帝咧？好坦白講，我自己咧，即係我講我以前咧遇到一啲嘅不幸事情啦，我真係唔識得讚美上帝，或者唔識得睇上帝嘅恩典嘅喎，只會喺 focus 喺嗰件事有幾咁慘啊，幾咁坎坷啊，幾咁不幸啊，但係咧睇唔到上帝裏邊有恩典。其實坦白講，在而家人大咗啦，望翻轉頭，我覺得啊，其實呢件事如果冇神嘅恩典，其實都爭好遠嘅喎。係咪啊？你大家有冇咁樣嘅experience 啊 ？Yes， 我諗啦，因為好多時當我哋遇上一啲啦，有視乎究竟有幾不幸啦。咁我諗我哋好多時日常我哋生活上邊啊，可能喺工作啦、同人相處啦，可能有好多挑戰啦，甚至乎有陣時可能真係可能家人有啲即係不幸嘅，可能離開咗啊咁樣。其實有好多嘅嘢，你會覺得可能好唔開心，但係有陣時你都總會喺裏邊揾到一啲嘅恩典，因為呢，我諗。大家都可能會經歷過，就係當你一路行嘅時候，你經歷緊嘅時候，其實你可能好唔開心。但係你過咗之後呢，你回望翻去之前發生嘅事呢，其實你又可以數到好多感恩嘅地方。尤其是可能你自己嘅人生呢，有陣時即係我自己啦，呢排成日都好多嘅反思。即係你好似頭先阿 Sam 咁講，即係問到有啲咩讚美啊、頌讚啊咁樣。咁我自己啦就會望翻我回頭嘅時候，我發覺原來我過去嗰5年6年嘅經歷，其實回想翻，如果冇呢啲經歷嘅時候，冇呢一刻嘅我，咁中間我都覺得好不幸、好坎坷嘅，因為好多即係以前細個嘅時候建立嘅一啲可能即係好多情緒啊，細個嘅時候長大嘅時候，有好多成日覺得甚至乎會覺得自己好冇價值啊！我諗呢啲好常見到，但係當我經歷咗上帝喺我生命裏邊一啲嘅改變嘅時候呢，我諗成個眼光可以完全唔同咗，係啊，甚至乎有陣時我都覺得可以去欣賞嘅，譬如好似成日啲人話信仰好似同科學有陣時有啲距離咁樣，咁但係我自己覺得，當我一望嘅時候好似望下一啲樹葉咁，可以自己去製造呢個光合作用。其實裏邊嗰個科學又或者個智慧啦，我諗係好深，但係好有智慧咯。你冇理由即係可以又釋放到一啲
即係氧氣啦，係咪先出嚟可以供應俾大地自給自足咁，真係好奇妙。所以其實我覺得讚美呢係一個反而係啱啱相反，俾我哋可以喺困難環境當中去到揾究竟呢個世界有咩美好嘅事情。我好中意一句金句啊！佢講話凡有氣息嘅都當讚美耶和華，即係其實我哋有氣息可以去到欣賞呢個大自然，呢個值得讚美神咯。當我哋去到喺困難當中，又或者我哋失敗咗嘅時候，我哋仍然想起我哋嘅主耶穌，佢點樣救我哋，呢個已經值得我哋去到讚美。所以1000次讚美其實唔係好難嘅，即係我哋每次喺一個困難嘅當中，我哋可以去到讚美，因為我哋相信佢係拯救我哋嘅神。咁呢個已經好值得讚美。冇錯。冇錯，咁不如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就同大家去分享呢首詩歌啦，好嘛？1000次頌讚。頌讚主與聖父聖靈，高舉他至聖。歌唱讚美他，全能主宰最可敬，萬國萬族和應。頌讚主與聖父聖靈，高舉他至聖。歌唱讚美他，全能主宰最可敬，萬國萬族和應，定義高舉上帝聖名，萬國萬族和應，頌讚1000次神犧牲的愛，我願虔誠敬拜，美麗與尊貴，由恩主披戴，萬國萬族下拜，頌讚1000次神犧牲的愛，我願虔誠敬拜，美名與尊貴，由恩主披戴，萬國萬族下拜，萬世歡騰，無分遠近，是讚美聲音，列國千民和聲震撼，讚美我上帝心音。萬世歡騰，無分遠近，是讚美聲音。列國千民和聲震撼，讚美我上帝心音。頌讚1000次神豐足賞賜，我願虔誠敬拜，聖袍與冠冕，由恩主披戴，萬國萬族下拜，頌讚1000次神豐足賞賜，我願虔誠敬拜，聖袍與冠冕，由恩主披戴，萬國萬族下拜。
情無與冠冕，又因主披戴萬國萬族下拜。定義高舉上帝聖名。哇！頭先咧，我哋一齊咧去敬拜上帝，大家感覺如何啊？好開心啊！我覺得首歌好 grand 嘅，俾我感覺，因為你好似我覺得我哋4個人呢，唱得好好，但係如果有更多人唱嘅話呢，就會更加顯得出嗰首歌嗰種味道。我第一次聽呢首歌時係 YouTube 啦，咁我其實初初我冇為呢首歌，但係咧我聽就哇呢隻歌咧係我聽嘅時候，我覺得同神嘅距離近咗好多，同埋嗰種敬拜程度非一般，即係對我嚟講啦，因為我覺得即係through 啲 melody 或者 through 啲嘅歌曲，甚至一啲嘅編曲啊，或者演繹者，成件事咧，我覺得哇做得好 perfect 好好，就令到我覺得哇，原來我哋讚美上帝可以係咁，可以係即係就算係through 一個電話或者係個電腦上面睇，都可以感受到同上帝嘅嗰種距離可以拉咁近，呢個真係我覺得好 amazing 啊！呢首歌係我覺得好難得嘅廣東話係可以好澎湃咁樣去，我叫做可以嗌嘅詩歌，你可以頌讚呀！你想好開心，好用你最激昂嘅情緒去唱呢係一個好正，我覺得好難得嘅廣東話詩歌可以有一個咁樣嘅感覺，所以我都好中意呢一首。尤其是越多人唱嘅時候，邀請越多人一齊敬拜，大家嗰種嘅澎湃，亦都係我哋最想見到嗰種一齊敬拜嘅喜樂，同埋嗰種嘅滿足。我相信神係好喜悅我哋咁樣嘅敬拜。係喎，啱啱突然間阿 Sam 咁講啊，我哋將來可能有機會有個音樂嘅報道會啊嘛。唔知會唔會有機會可唔可以？係啦，我哋容後再係啦。再話俾大家聽希望即係我哋都將呢件事擺上禱告啦。咁希望大家都為禱告啦。上帝會帶領呢件事。喂，話時話咯，我又想講其實我哋即係大家喺敬拜嘅時間，即係一齊並駕大家喺一齊敬拜嘅時候咧，大家其實有冇覺得我哋4個嗰個距離拉近咗㗎？其實我自己咧，可能我自己一個 sensitive 嘅人，我淨係覺得咧，就平時我哋唱歌咧，會佢就顧打鼓啊，呢個會彈琴，我哋顧自己唱歌，其實好似分開咗4嚿嘢咁樣㗎。咁但係咧，今次咧，我唱歌嘅時候咧，我就咁感覺到，咦，我哋要黐埋一齊先得啊！我哋一定要黐埋一齊，先一齊去敬拜，先能夠成事。我頭先咧彈琴嘅時候咧，就有呢種感覺喎。唔知大家有冇咁樣嘅同感呢？其實係嘅，即係敬拜裏面彼此嘅扶持或者同心合一咁樣敬拜，真係好重要咯。即係如果我哋4個唔係咁樣夾埋嘅時候，即係今次我哋個組合變咗嘅，即係平時多數可能都係 Amy 唱，但因為佢唔舒服，咁所以今次就變咗我同阿謙去到唱咯。即係呢個我會覺得就係我哋就係彼此可以咁樣扶持，即係喺大家有需要嘅時候又可以調下位，咁樣可以配搭，其實都真係幾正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即係喺我哋弟兄姊妹之間嗰種嘅關係啦，其實好多時即係我哋唔掂喎，我哋係可以講嘅喎，即係可以認嘅喎。因為好多時我哋會見到有陣時喺工作場上面啦，都會有啲會死撐㗎嘛。咁但係我哋即係我覺得喺基督徒，我哋喺弟兄姊妹之間嘅關係就係我哋可以用心嘅，可以互相嘅扶持。係。咁呢一個就係嗰個嘅弟兄姊妹之間嘅情係一個好特別嘅情。冇錯，再加埋喺敬拜有咁樣嘅，我會話又有咁樣嘅機會同埋媒介去俾弟兄姊妹去咁樣去互相扶持，係互相效力咧，係唔容易嘅。相信可能喺返開教會嘅你都會好想有呢一個嘅，可以叫
精神啦，我唔可以話咁樣嘅團隊，咁樣搞到好似呢間教會唔係一個團隊咁樣。呢樣嘢應該係我哋每一個敬拜者都需要追求，或者我哋應該都應該首當其衝去做呢個角色嗰樣嘢。不過我會覺得即係除咗一班人敬拜好重要，但其實有另外一個向導都好重要，即係我哋一班人一齊去到敬拜神，但其實我哋都需要一啲個人嘅空間去到同神親近。即係我哋跟住落嚟呢首歌呢，會係祈禱講禱告嘅歌。呢首嘅詩歌呢，其實佢係一個叫法蘭西斯嘅一個嘅牧者啦，一個嘅神父所創作嘅。呢個牧師佢呢個神父佢好出名嘅一樣嘢呢，佢係同大自然好親近，即係佢話佢會同雀仔去到講道，佢同神係有一個好 close 嘅關係。所以我哋跟住落嚟，我哋透過禱或者有人叫做法蘭西斯禱文呢首歌呢，即係除咗我哋一齊集體嘅好宏偉或者叫做好激烈嘅敬拜之外，其實我哋同神之間嗰個人嘅關係都好重要。呢首歌係 Amy 揀過，你可唔可以分享下點解你會揀咗呢首歌？你點樣認識呢首歌啊？其實好得意啊！喺我哋揀歌嘅過程裏面咧，我都有諗究竟係啲咩？今呢一集揀啲咩歌啦咁。其實我就喺第一次接觸呢首歌嘅時候咧，係喺我中學嘅時候。咁啊，好坦白講，我中學嘅時候覺得呢首歌好悶嘅，即係我每一次去到Religion Assembly 嘅時候都會唱呢首歌，我心情裏面都諗可唔可以轉第二首歌？次次唱呢首歌好悶喎咁樣。咁但係好得意喎，呢隻歌就係因為佢好悶，種咗喺我心裏面，而我自己都唔知道啊。咁喺我揀歌嘅時候，突然間咧上帝同我講，不如試下唱呢首歌啦咁樣。咁呢首歌嘅出現啦，喺我個腦度啦，同埋突然間聽到一啲嘅編曲嘅編排係咁樣唱，咁我就不如試下咯。咁同大家去商量下啦，傾我覺得一隻歌咁樣唱好唔好啊？估唔到大家都又覺得幾好喎咁樣。咁我覺得呢個就係神嘅恩典啦。其實呢隻歌即係再細心去咀嚼啦啲歌詞，同埋去聽翻首，其實歌一啲都唔悶嘅。其實歌係好有深度。係啊，因為我頭先你講話 Assembly 啦，其實我都喺 Assembly 度，即係中學嘅時候啦，都係聽呢首歌。但係其實對我嚟講，我第一次聽嘅時候啊，覺得好舒服。跟住再去細心諗佢嘅歌詞呢，其實我哋作為一個基督徒都好啦，我哋其實都真係喺呢個社會人與人之間好多機會去做呢個調和。咁尤其是佢裏邊一啲歌詞講到，我哋少為自己求，亦都係好多時我諗人都係一個習慣，就係有啲咩我自己將自己先係放為首位啦。咁但係當即係我自己嘅感受就係，當我即係好似越嚟越成長嘅時候，反而好似見到身邊嘅人需要多咗，反而去多咗為其他人求多過為自己求，因為覺得身邊有好多人更加需要為佢哋禱告，所以我覺得呢一個就係呢首歌提醒我哋嘅地方。冇錯。好，咁而家你想同大家分享嘅歌曲，歌名叫做《禱》。是我作你和平之子，在真香之處播下你的愛，在傷痕之處播下你寬恕，在懷疑之處播下信心。主啊，是我少為自己求，少求受惡惠，但求我為人，少求被了解，但求了解人，少求愛，
期望時，我們便進入永生。哇！聽完呢首歌咧，我好似感覺去咗一個教堂入邊，嗰啲彩繪玻璃咧，仲喺度聽住呢首歌，有個管風琴咁樣，有埋個管風琴就更加正。會唔會有啲似去咗歐洲聽嗰啲類似即係 opera 嗰種感覺？係啊，我好想聽下。我真係望住 Timothy 先知，係咪啊 Timothy？比較用一個 classic 啲嘅唱腔去到唱，但佢唱得好好聽啊！真係好聽，好聽，係啊 ，very good。好有個味道。咁感恩啦，因為小學嘅時候我係唱 choir 嘅，咁所以都好，我覺得好啱嘅，即係唱呢啲 classic 嘅歌，用翻 classic 嘅唱法，係有一個 classic 嘅味道出嚟。係啊，同埋我覺得嗰種感覺咧，好有呢個洗淨人心嗰種嘅感覺，即係令到你好柔和啦，好舒服，可以俾自己安靜。即係聽到好治愈咁係嘛？係啊，我覺得呢個正正就係 classical 詩歌俾到我哋嘅嗰種嘅魅力啊！我會咁樣講，即係可能我以前都好睇個人口味嘅，即係可能以前我哋初頭聽小朋友聽嗰陣，你會覺得好似有少少悶啊咁樣，但係大個咗到你了解咗，可能你經歷多咗啦，又或者去聽得多咗嘅詩歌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呢啲其實都唔係壞嘅喎，傳統唔一定壞嘅喎，舊唔係一定唔好嘅喎，咁但係純粹睇我哋點樣欣賞嗰樣嘢，點樣睇嗰樣嘢咯。咁我哋希望我哋嘅觀眾佢哋都識得欣賞啦，係啦，會欣賞我哋。好，呢個我哋都想聽下阿謙嘅分享先。喂，我知道咧，下一首歌你揀呢首歌有個原因嘅喎。哦，呢首歌咧其實就撇離咗佢哋嗰種好特別嘅感覺，係啦，因為我覺得呢一首歌咧其實係嚟自應該係小楊詩歌啊，叫做《陪你走過春夏秋冬》。咁呢首歌呢，其實對我嚟講呢，其實都好深個體會，因為人生裏邊啦都有好多唔同嘅經歷。好似頭先我之前都講過，就係有嗰啲經歷呢，其實係陶造緊我哋呢一刻嘅我哋自己啊嘛。有陣時你好想呢去抹走咗舊有嘅嘢，但係其實你如果抹走咗嘅話呢，你又冇咗呢一刻嘅你嘅性格啊，你嘅呢一個自己，所以有陣時有啲人呢都會好講就話我真係好唔中意自己，好唔中意咩。但係我成日都話如果你冇咗呢啲嘢嘅時候，就唔會有呢刻嘅你，所以其實好寶貴。再加上啦，點解我特別想揀呢首歌呢？其實都係正正啱啱喺我諗大概2個禮拜前啦，一個幾深刻嘅經歷。我唔知，不過我講呢個經歷之前呢，不如我問下大家啦，你哋有冇曾經試過喺人生裏邊呢，同死亡好接近，或者同一個即係生命好有危險嘅時候好接近過？有冇試過？我細個嘅時候有一刻都幾接近嘅，嗰個位係我喺屋企過馬路嘅時候，跟住有架車喺我側邊駛過經過咯。不過嗰次感恩嘅，即係雖然係即係俾佢吹到我，即係其實有感恩嘅，即係我冇真係俾佢撞到嘅，但嗰一刻就係俾佢嗰架車啲風駛一下過，跟住我錯咗喺個馬路度咯。咁嗰下都係幾危險嘅邊緣嚟嘅咧。咁阿 Sam 呢？我覺得我個經驗係似 Timothy 嗰個嘅，係啦，即係你喺條馬路度，我覺得最驚，通常馬路最驚係啲大車、啲貨櫃啊，因為咧你知道啲大車咧，其實嗰啲盲點係，即係你企喺下面，你人得咁多啫嘛，咁佢嗰個位咁高咧，你呢個位其實係盲點嚟嘅，即係如果佢冇睇個鏡嘅話，其實佢撞到你都唔知。咁我有一次都試過係一架大車，就因為你知香港啲路有幾闊㗎啦。咁其實你行嗰啲位呢，又唔係多啦，啲人呢又行得好快啦，即係太慢啦。咁我又好想過去。咁我想過去期間呢，一行出去過一個人第一步，我都未行翻入去呢，架車已經喺隔離經過嘅時候，我嗰下如果佢撞到我咁點呢？我都有咁樣諗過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冇阿 Tim 嗰種咁深刻到，喂，即 basically 佢就差啲撞到你，我又未去到咁。咁我玩潛水嘅，咁好彩我都未有呢個時刻啦。咁可能之後有咁嘅分享，我最好唔好啦，最好唔好截住你先係啦，啦，最好唔好啦，係啦。咁你咧實有啲嘅喎。哦，咁啊，即係認識我嘅人都知道我真係好多呢啲經驗咧，因為我身體就麻麻地嘅，好多時咧都會
經歷咗一啲唔係好想經歷嘅嘢啦，就係、例如一啲嘅好大嘅病啦，或者好突如其來嘅病咧，係會令到你即係覺得啊，我唔會因為呢個病會死嘅喎，咁樣好多時都會有呢個嘅憂慮啦，同擔心嘅。咁但係咧喺日子耐咗啦，神嘅一路嘅彰顯啦嘅幫助啦，神都賜咗好多嘅天使啦去陪伴我一齊去行呢條路嘅時候，我就開始發覺。其實如果即係就算我個病，就算係幾近死亡都好啦，我覺得天父都一定有佢嘅出路同埋看顧嘅。咁但係雖然我哋都會經歷一啲嘅痛苦或者係一啲嘅唔開心啦，咁但係喺呢個嘅唔開心痛苦咧，我學識咗一樣嘢喎，最近就係咧，我以前咧唔開心或者係痛苦咁樣緊嘅時候咧，我會即係狂喊，因為覺得自己好慘啊咁樣。咁有一日咧，我就嘗試去用一個 action 去 replace 呢樣嘢咧，就係唱詩歌啦。咁以前咧，好多人都有 suggest 我咁樣做，但係咧我就覺得我已經痛苦咁啊慘成咁，根本就唔想唱歌啦咁樣。咁但係咧有一次真係絕望到個點啊，係去到一個位咧，我都唔知可以點樣做。咁我就真係用咗好多力去撳開個詩歌嚟聽。咁當我撳開詩歌嚟聽嘅時候咧，就當然即係我都會流好多眼淚啦。咁我就開始不知不覺開始開口去讚美我上帝啦，同埋上帝同上帝去傾偈。咁喺呢一樣嘢，我會覺得喺呢隻歌度咁講啦，即係上帝陪過你過咁多嘅，即係我記得係季節嘅嘢啦。咁其實當我聽你唱一首歌嘅時候，其實我好感動。我好坦白講，當時你頭先即係唱一首歌嘅時候，我係好想喊。我心諗哇，冬天又咁樣，夏天又咁樣，好似四個季節都有個病，即係季節裏面都好似冇停過有啲新即係好新穎嘅病咁樣嘅喎。咁但係我心諗其實都唔係嘅，咁但係我都仲好健在啊而家。咁所以我就即係覺得啊，會唔會換個方法咧？即係將自己嘅痛苦或者嘅我形容叫對我嚟講係一個災難咧。變成一個或者係成為另一個祝福，又或者係成為一啲即係即係上帝嘅恩典，希望我喺呢一個功課上面學到更加多嘅嘢咯。恒真，你哋講完你哋嘅故事，我都有啲唔知應該講我啦。我哋好想聽啊，等緊。咁咧，我諗每個人其實都有咁類似嘅經歷啦。咁我之前都有試過，即係曾經我諗。都好似喺 Oh My Show 度有分享過，即係對頭車啦，就真係爭一兩秒就可以對撞，但係我就可以趕得切轉咗去咗另一條路度咯。咁呢一個第一個片段咧對我嚟講，第二個嚟即係我深刻嘅經歷咧，其實就唔係發生喺我身上嘅。咁啱啱喺大概兩個禮拜前啦，咁當時咧我就帶住我女同埋太太啦，就去做即係回收啊，因為我哋都即係好中意拎嘢去回收。咁嗰晚就收咗工，翻咗屋企啦，食完飯之後就拎啲嘢去回收。咁當時咧，其實我哋就因為我哋屋企咧就新界咁啊，會有啲單車徑。咁我哋咧就用一啲行人隧道，跟住條斜路慢慢向上嘅時候，跟住就去翻地面啦。咁當時大家嘅心情啦，夜晚就好自然好輕鬆，跟住又冇乜點樣理。咁我見到我女啦，就好開心咁彈嚟彈去，跟住就準備咧就行出呢一個單車徑。跟住嗰刻我見到佢嘅時候咧，我平時都冇咁嘅反應喎，但係嗰一刻唔知點解，好似心裏邊有句要好大聲咁突然之間嗌佢名。跟住之後咧，我女一聽到嗰番説話嘅時候咧，其實好似頭先佢兩個經歷咁，佢就縮一縮隻腳，因為我唔 expect 會其實有車會過噶嘛，因為夜晚通常啲車都會比較慢啲啦，但係一架好快速嘅單車就好似頭先頭先講咁就經過咗啦。咁嗰下咧，其實我見到個距離咧，我諗真係可能爭1 cm 甚至乎更少。跟住之後咧，當我回想翻，哇！即係如果唔係嗰一下，我突然間意識到，又或者真係可能有啲提醒啦，去嗌佢嗰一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好相信我女唔知飛咗去邊，甚至乎真係可能有機會會失去佢。咁所以咧，其實當我去回想翻呢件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心裏邊都有啲即係都係流淚，因為我覺得真係上帝去保護咗我阿女冇受到呢一個災難。咁而
即係好多時我哋生命裏邊有好多唔同嘅經歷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有陣時真係覺得啊咁啱啫，啊咁啱啫，但係有陣時咁啱你都可以被車撞到，點解唔係咁啱被車撞到，而係咁啱冇事呢？ Yes 即係我覺得生命裏邊其實有好多唔同嘅經歷，其實神喺度不斷咁保守住我哋，亦都佢恩典不斷喺俾我哋喺我哋生命中見到，所以好想去將呢首歌同大家分享，就係我哋唔孤單，亦都知道神好愛我哋，所以呢，我哋係可以靠住我哋神去經歷過唔同嘅時光，係咁係啦，我係將呢首歌送俾大家。歷經風浪人生中，更清楚你在保守，在過去和永遠，仍是信靠你恩手。渡過歲月成長中，更加深切無因主，是你慰藉憐憫我，主耶穌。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，同我保守我，引導一生。信靠因主那懼怕，經多少變幻，信靠主我神，永遠被懷抱。不捨棄我，永遠與我一起，深宵清早，你亦陪我過。過去今天如何，有你恩典加多，這一切也靠神跨過。你說始終會伴我秋冬春雨夏，同我保守我，引導一生。信靠因主那懼怕，經多少變幻，信靠主我神，永遠被懷抱。哦，咁聽完阿謙呢首歌呢，我都有少少想再分享啦，有啲嘅感動啦咁樣。咁呢首歌春夏秋冬啦，其實唔一定係好似我哋啱啱分享嘅我哋咁 extreme 嘅環境嘅。咁可能我哋其實喺人生入邊啊，或者一啲好少嘅環境改變，可能你要轉學，可能你轉新工，可能你即係好不幸地俾人炒咗。其實呢啲都係我哋人生入邊嘅季節嚟嘅，即係我哋每唔同嘅季節要適應唔同嘅空氣、唔同嘅天氣啦，有唔同嘅溫度。咁我哋面對呢個時候，其實我哋都好需要，我哋人生就會有呢啲季節咁樣，有唔同嘅 chapter， 有唔同嘅 season 咁樣去俾我哋去感受嘅時候，我哋知道我哋實唔係孤單一個咯。我哋唔單止有我哋嘅人，更加有天父我哋身邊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去一齊跨過呢啲嘅事啦。甚至乎我哋喺呢啲嘅事入邊，我哋要學到唔同嘅嘢，咁我哋更加強壯，咪可以安慰身邊嘅人，又可以俾到，可以唔單止係又可以回應翻法蘭西斯土文咁樣，我哋唔係淨係求我哋自己安慰，唔係求我哋自己所需要。當我哋得到呢啲時候，可以俾翻人哋咯。咁所以好好嘅一個詩歌，我覺得係今次。所以今晚呢，其實我哋詩歌都好豐富，好多唔同嘅，即係唔同嘅演繹方式啦。咁我都即係都好希望我哋嘅觀眾咧都中意嘅，係啦。咁時間又好似差唔多啦噃，係啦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咯。係咯，下一次再見啦。咁好多謝大家，歡迎大家咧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、comment 係啦。
咁就可以俾多啲意見我哋，等我哋咧可以希望下一次可以做得更好。咁啊，仲有我哋多謝 Soft Farm 喎，呢個地方。係喎，係啦，多係啊呢個都係謝 Soft Farm 值得嘅呢個提供一個場地。場地俾我哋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我都想多謝多樣嘢咧，就係咧，其實多謝神咧去組合我哋呢一個 team 啊，因為咧呢個 team 咧，我覺得係唔簡單，亦都唔係必然可以做到嘅。咁所以咧都好感謝神，好多謝神去組合咗我哋呢一個 team 喎。咁我哋下一次不如再見啦。好啦，拜拜拜拜。